記住黑膠點，記住報時信號，記住自己節目嘅主題曲，記住唱盤同唱針，記住冬天做完深宵節目行出去停車場吸嘅第一口冷空氣，記住每一封聽眾嘅演唱信，記住曾經做過拍掌叫好嘅節目，記住無人問津嘅日子，記住每一分每一秒，記住你，記住我。顏綠色銀星，玻璃瓶裏亮晶晶。每一方也有感情，彩紙中細數心聲。那些點唱過的歌，記錄了光陰的故事。時光遺忘那些年，沒有隨時間流逝半點。那些我唱過的歌，承載着彼此的友誼。在人海失散這些年，青春交響曲心中定記。數十年後，默然回首，畫面都已模糊。回憶過去中精彩豐富，笑中有淚當天。數十年後，重逢聚首，別來無日如故。讓時光靜止，許氣黯然，歲月靜好，舊情莫變。為咗令到今個晚上更加完美，可唔可以亮起你嘅手機燈，亮起你哋幸運星，照亮整個紅館啊，好唔好啊？哇！那些點唱過的歌，記錄了光陰的故事。被時光遺忘那些年，沒有隨時間流逝半點。那些合唱過的歌，承載着彼此的友誼。在人海失散這些年，青春交響曲心中的記。數十年後，默然回首，畫面都已模糊。回憶過去中精彩豐富，笑中有淚當天。數十年後，重逢聚首，別來無日如故。讓時光靜止，許你黯然，歲月靜好，舊情莫變。顏綠色幸運星，祝福永遠。呢首數十年後，大家唔係第一次聽啦，係咪啊？呢首歌咧就已經收錄咗喺黃凱芹40週年嘅大碟裏邊㗎啦。呢隻碟亦都係已經係公開發售㗎啦，所以大家知道點做啦。當然咧，頭先嘅情未了同埋流離所愛都係大家好熟悉嘅合唱歌啦。至於頭先長先唱嘅呢一首歌，係我嘅新歌。點會係？唔係我先聽，你聽人哋真係有聽你啲嘢㗎，你唔呃得㗎。其實嗰隻歌咧係我第一張嘅唱片嘅時間，黃凱芹幫我填詞㗎。你好似係得一隻唱片嘅啫喎。唔係，我都出咗3、4隻嘅。咁嗰首歌咧叫做《你我他》，咁我喺度咧再一次公開地感謝黃凱芹啊！
唔係送咗呢首歌俾我。我要感謝長師兄係啱嘅。為什麼？因為當年唔係咁多人揾我填詞嘅咋。係啊，所以即係你嗰隻碟得嗰幾隻歌，你都揾我嚟填。咁我咪幾高興啊！你話，我哋咧只會向高質素嘅填詞人埋手嘅啫。係，如果唔係普通嘅，你點會揾到你？我講笑嘅。其實真係的而且確咧，呢一首歌咧，長師揾我寫咧，我諗咗好耐寫啲咩啊。於是我就將你嘅真實愛情故事寫咗裏邊。哇！所以有你又有我又有爆料啊！嗱，大家有冇留意啊？你我他呢首歌咧，你同埋他有個女字旁嘅。咁你話佢幾花心啊？當時。哇！出咗名嘅。喺阿媽同埋我阿嫲身上面有佢哋揀嘅話，確實係真係魚與熊掌嘅大佬，係嘛？係。今日咧就係第二場嘅演唱會。係。請問現場嘅朋友有冇第一場嚟睇過㗎？有冇啊？有好多喎。今晚我哋所講嘅內容同尋晚係完全不一樣㗎。好驚啊！因為佢哋話咧唔俾我參與嘅，講乜嘢？所以大家都係第一次聽㗎，你哋唔使擔心嚇。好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要公開向黃凱芹審判。哇！第二部分，咪住先啊！你哋三個係一組嘅而家。係。我有啲準備，點樣去招架你哋先？好，係嘛？你哋一埋堆先。哦。攤開嚟講，呢啲全部都屋企人嚟㗎，係咪？係。知道咗唔好講出去好唔好？係。嗱，琴晚就你嚟先嘅。係啊，我就講。其實我就冇講到嘅，我漏咗啊。係咯。所以我今日講好唔好啊？你睇啲襯今日有咁多人喺度，真係。頭先你聽講咧嗰首咧數十年後啦，你知唔知道咧？除咗呢兩位朋友咁有幸得到呢個監製現身支持去監唱之外咧，我咧就係冇得到嘅。咁我以為都唔緊要啦，自己搞掂啦。咁點知佢咧依然堅持唔肯俾電話我，咁我點錄咧？我哋補充一下，雖然我哋識咗咁多年，但係我哋從來都冇黃凱芹嘅電話號碼嘅。冇嘅。我哋只有佢嘅 email address 嘅。喂，每一次我哋通訊咧係經過 email 㗎。係，我好後悔嗰陣時教佢 email。係佢教我用 email。係，好後悔啊！我再教你多啲嘢好唔好？等你變下。咁嗰陣時咧，我錄完啦，咁我每一段錄完之後咧就等啦，就要 send 嗰啲音檔嘅 email 俾佢。咁又唔知幾時覆嘅喎。咁我坐喺度同個 engineer， 覆啦。跟住其實咧又唔係好明㗎嘛文字，其實真係要通電話先講得明。周小姐，你俾我開始自辯得唔得？哦。我諗你而家年紀大咗少少啊，有啲係嘛？嗰啲記憶都冇大到啫，你哋都有大啦。記憶有事啊！你忘記咗喺某一個演唱會嘅時候，我已經解釋過呢件事㗎啦。我話電話申請翻嚟係用嚟打出去嘅，唔係愛嚟收嘅。咁所以咧，你 send 嘢俾我咧，我係冇睇過嘅。好，如果唔贊同佢講嘅説話，請鼓掌。係。不過最後我哋都完成咗呢隻歌啦，都係咁啦 ，email 有用㗎。嗱，我想話俾你知，呢隻歌咧，最後就係令我咧當場爆咗煲嘅。我就感覺到咧，我有一股熱氣咧，從我嘅腳趾一路升到上頭殼頂。所以嗰日咧，平時我就係熄晒冷氣，今日就係開着晒所有冷氣。好火滾啊！咁之後咧，嗱，我未講完，最後咧，我得到獎勵啊！咩獎勵啊？俾咗 WhatsApp 同埋 WeChat 我啊！你又記得嘢啦？用咩有關咩？你唔記得係當日你教我點樣用 WhatsApp 嘅咩？唔係。新加入㗎，所以唔關我事啊，係我係冇呢樣嘢啊。佢第一次 WhatsApp 我之外咧，佢又唔講佢係邊個喎？佢話：哦，請問你係邊位啊？係咪黃生啊？好惡啊！我 feel 到佢個文字好惡啊！唔係我係邊個啊？我 feel 到啊！你明？不過我都好多謝周小姐，因為咧佢圖文並茂咁教我邊粒掣係咁去做乜嘢啊，啲 WhatsApp 啊咁，所以我終於都成功咗㗎啦，得㗎啦，講完啦呢個嚇。仲有第二個投訴咧，係從我哋嘅監製投訴㗎。嗱，我哋今日嘅呢個演唱會監製叫阿 Sam 啊，阿 Sam 同阿黃凱芹合作咗15年啦。係啊，已經有15年啦。
你一餐飯都未請過佢食，一杯咖啡都冇請佢飲。至於今日咧，我哋另一位嘅主要人物啦，Tommy 朱總，朱總，老闆，主辦單位佢話識咗黃凱芹40年，都未請過一杯咖啡。又要自辯啦，係嘛？唔需要。咁啊，明明我有冇請過你食嘢啊？冇咯，40年啦都係，係啊，總係㗎。你睇下你啊！唔好再請啦！你知唔知啊？嗰日錄音之後，我哋四個走埋一齊啦嘛，幾難得有機會走埋一齊。跟住我哋錄完歌啦，我哋話不如我哋難得，不如一齊去食餐飯啦。佢第一時間，佢話：我而家要走啦，我想去大陸啦。係啊係啊，係你自己話你有嘢做啊你，係啊又係年紀大啊！你係咪？嗱 ，Blanche 你喺度㗎係嘛 ？Blanche，鄧海林小姐你喺邊度啊？喺邊度？你哋同我講一句公道説話，佢哋呢班友仔咧，成日話我唔請佢哋食嘢。佢有冇請過你食嘢啊？不如我哋從頭細説啦。好。嗱，我唔知你哋一逐個講啊。你初入電台工作打工係幾多錢人工咧？嗱，我講先。阿 Blanche 好靜心咁坐埋喺度同我講，阿 Chris 錢咧就唔係好多嘅咋，1000蚊嘅。有咁不過咧多咧？，有時候咧，可能有啲 outside job 啊，咁嗰度會多翻啲嘅。我係得1000蚊人工㗎咋，喂又要搭車，又要搭地鐵，又要搭小巴，我點請你食飯啊？食到你肥絲大啫！唔怪得知汽水都唔請我飲知啦。我有請你，你屈我添啊，仲係。我後來還咗俾你啊！睇下我哋唔好嗌交啦，等下 Blanche 講嘢。阿 Blanche，我今日嚟得好開心啊！因為其實我擺咗個心度真係40年㗎啦。其實我都一樣，阿 Chris 咁耐都係冇請過我飲杯茶。原來你係一視同仁㗎。你真係我哋啲收入咁微薄，你哋個個喺乞衣兜度拿飯食。你有1000都好啊！嗰陣時我係台灣歌手啊，500。係喎，講一講我哋最初入電台打工嗰個身份咧，其實都算係兼職嚟㗎。然後咧你再做下啲 outside job 之類啊，多勞多得咧就會多翻啲圍翻啲皮。你500，咁我早過你入去啊嘛，同埋咧我出身咧係做打雜先嘅。哇！咁所以咧阿 Blanche 你又喺度做人證啦。又係我。你記唔記得我嗰時翻工係翻幾點㗎？我連尋日嘅嘢都唔係好記得嗱，我咧嗰陣時咧，最初第一個你俾我做嘅節目咧，就係通宵凌晨2點到6點。我哋講做演唱乜嘢天？係啦，咁你知唔知呢個節目好多人爭崩頭？我好中意做㗎，因為好靜啊，同埋去廁所咧可以去好耐㗎，可以播住啲好長嘅歌㗎。咁嗰陣時咧，做完2點到6點咧，跟住我就開始你哋日頭嘅工作啦。準備啲 office 裏邊嘅嘢啦，幫人剪下帶啊、錄下音啊，跟住突然間霎時間某人又話要出去幫人啲咩外邊嗰啲嘢咧，話稱住一部幾十斤嘅錄音機出去做，係啦，咁翻嚟啊剪帶啊咁樣咧，一眨下眼又已經到咗凌晨2點到6點啦喎，咁我就係好似係住咗喺香港電台咁嘅嗰陣時，1000蚊啊！點解我覺得你一邊講嘅時候係充滿幸福感嘅？因為我有一個好嘅老師，有一個好嘅師傅，我覺得學到好多嘢，俾到好多機會我。呢個講翻啲感性嘅。好，我覺得全個香港電台咧，即係得你呢個師傅咧，俾到好多嘢，我都學到嘅同機會。即係等於好似咧，如果我係功夫熊貓嘅話咧，你就係烏龜師傅啦。又或者如果我係楊過嘅時候咧，你就係小龍女嚟嘅。哇！你係大我幾歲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只係大我4歲嘅咋。你而家肯講啦，即係因為呢個係永恆秘密，又俾我講2句啦。講好多句。我今日咧真係好開心嚟到，同我要衷心多謝你哋咯。因為當日咧其實好幸福，係遇到你哋呢班咁 talented 嘅新 DJ 啦。咁其實咧我就真係覺得，如果我唔係湊過你哋咧，我就真係唔識做阿媽嘅。即係後來我就因為你哋知
知周圍幾難湊㗎啦。咁嗱我就唔知點解咧，個天好似玩我咁嘅喎。佢咧就俾咗我個大仔咧，就似咗黃凱芹。你哋知點㗎？我哋冇關係㗎。你知點㗎？我同佢冇嘢㗎。對唔住，冇嘅，完全冇。但係即係個性格咧，就係唔會睬你啊，即係嗰種啦嚇，好酷嗰啲咁樣啦。但係我後來先知咧，原來佢係外冷內熱嘅，其實佢心裏邊咧都係好錫我嘅。OK。阿 Blanche 咧係讀心理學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所以佢當日咧同我講過一番説話咧，我到而家都記得。因為好多人都批評緊我嘅性格，我嘅待人接物啊，人情世故又唔懂啊咁。咁佢坐低同我講咗一番説話，係掟個彎咁嚟鼓勵我啦。佢話其實我咧都係咁嘅，我平時咧都唔講嘢嘅，但係對住個咪咧就唔知點解咧可以口若懸河咁講好多嘢嘅。嗱，咁啊即係話咧，你對住個咪做得好好嘅節目都好啦，但係你對住人嘅時候咧，就唔可以粒聲唔出，好似好酷咁。你唔知道以為你好串嘅，就算你遠遠見到人喺走廊咧，你就大大聲講早晨。於是我咪好誇當時，早晨 lunch。其實我當時咧想兜巴星你㗎，係咩？不過真係學你講。兜個圈講，不過好彩咧，我個二仔咧就似足余建明喎，就係好善解人意嘅咧，即係好奄綿嗰種嘅。咁而佢帶翻嚟嘅女朋友咧，佢性格咧就似阮兆祥喎，成日引我笑嘅喎，好中意講笑，揼得我好開心㗎。不過佢個樣咧就係似周慧敏，就係好自然好靚女嘅。所以即係我今日咧坐喺呢度好感觸，我見到你哋咁多位，大家俾啲掌聲佢哋好唔好啊？我睇到你哋嘅成長，我真係好安慰啊！覺得要湊大咗你哋，我哋都好衷心多謝 Blanche，真係好多謝你教我哋4位，我哋係獲益良多，真係。到而家我哋可以係同你係朋友，係好感恩，好感恩。多謝你。其實咧講咗咁耐咧，在場嘅人都唔知我係乜水㗎，所以你快啲啦，翻返去你台上啦。唔會好多人。多謝你 Blanche，多謝你，多謝。嗱，我哋而家咧，不如咁難得仔仔一堂，大家影翻張相嚟。點影啊？一齊。攝影師喺邊度啊？哦，係咯。OK。喺呢個時候咧，講一句啦，阿 Blanche，你把聲咁靚，到而家都一模一樣嘅，同以前。係啦，好入咪嘅把聲。其實我覺得咧，香港咧冇咗一個咁樣嘅 DJ 或者係節目主持人咧，真係香港人嘅損失嚟嘅。絕對。係咪啊？大家俾啲聲，俾啲反應。我覺得就算你唔中意做電台都好，或者唔中意做網台都好，乜都好，你起碼得閒無事都錄啲廣告俾我哋聽下咧。而家好多人學你把聲去做廣告，但係真係全部 copycat 嚟嘅。我覺得等緊你啊！所有有廣告嘅人咧，唔該揾緊阿 Blanche。好，咁啊，影相嘅喎，轉身咯喎，我哋嚟咯喎。轉身。係，嗱，我哋同大家影相啦嚇，企好咯喎。好，我哋準備好。你哋坐咗喺度，其實睇唔到你哋嘅，可唔可以企起身啊？就一就啊！小心啲啊！注意安全就得啦。入下手。攝影師，你企兩邊一陣間影多幾張。你淨係影呢個角度，好多人遮晒。你兩邊又影下。你慘啊，幾慘！攝影師要分析攝影 A、攝影 B 同埋攝影 C。再次多謝全場觀眾剛才咁熱烈嘅反應，同埋多謝鄧亞林 Blanche。仲有要多謝我哋嘅3位嘉賓，余建明小姐，掌聲；阮兆祥先生，掌聲；周慧敏小姐，歡呼聲。Thank you， 多謝晒。好，監製話咧喺呢個 moment 咧最適宜咧就係多謝埋其他人喎。咁啊當然啦，一個演唱會咧有製作單位嘅。